13歲嗰陣，父母離婚，我就跟阿媽一齊生活。18歲嘅時候，阿媽精神病發得好犀利，我頂唔順，所以離開咗佢，自己一個人生活。29歲，離開香港去台灣讀書嘅前半個月，阿媽自殺，同阿爸約咗去阿媽嗰度收拾遺物。燒個炭啊嗰啲，咁啲炭呢？倒咗落廁所咯。真正開始會傾以前嘅嘢，我哋關係好似緊密咗一啲。佢會關心我去台灣嘅衫夠唔夠，我2隻貓最後都交咗俾佢養，於是我哋嘅話題都多咗貓，但係始終我哋都係僅此於此，冇傾好多過往佢嘅嘢。關於以前嘅嘢，我都係空白一片。因為疫情，我1年冇返過香港，嚟緊1年都可能返唔到去。於是諗起香港，諗起以前，諗起阿爸。佢冇合埋眼，開咗一步，咁都要做㗎，係咪？咁當送最後一程咯，幫佢做新聞。你有冇喊啊嗰陣時？冇。因為我哋嗰陣時執屋執阿媽間屋嘅時候，唔係即係有好多相嘅，咁所以就想問你可唔可以睇下啲相有啲咩你係記得有回憶嘅，揀出嚟知多啲關於我嘅嘢或者你哋嘅嘢啫。即係對於我嚟講呢樣嘢係好重要。冇咩回憶啊！唉，我都唔記得晒啦，基本上。呢張相應該喺泰國嘅呢張應該。其實嗰次我係第一次搭飛機，我同你都係第一次搭飛機。去泰國旅行都幾開心嘅。你嗰陣時都好開心嘅嗰陣時。你嗰時乜都唔識，係咪啊？嗰陣時我哋個關係係最好咯，同媽咪嘅關係。後尾之後就開始麻麻地。我記得係咁多咯。我哋都未過30歲，呢張呢？幾時㗎？你啱啱出世冇幾耐啦呢張，我唔記得咗啦。你啱出世冇幾耐咯。喺邊度啊？你嗰陣時好似喺屯門俾大姑媽湊㗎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唔記得。因為你未到1歲，你已經俾阿大姑媽湊啦。因為我哋要返工啊嘛，嗰陣時，你阿媽都要返工啊嘛，唔返工邊度有錢買奶粉啊？嗰陣時，我哋又冇儲錢嘅，嗰陣時啱啱咁細個，邊度有錢喺度？你都知㗎。咁每一日都會見我㗎嘛？定係1個禮拜見1次咁樣？日日1個禮拜1次啦，差唔多1個禮拜1次啦，最少㗎啦，一定見㗎啦，都好辛苦㗎。我同你媽咪嗰陣時，我呢張同媽咪拍緊拖咯，係啊，我記得去西貢露營好似，但係西貢邊度唔記得咗咯。幾歲啊？17、18歲啊，可能未成年添啊。咁早識佢㗎？我識你媽咪嗰時，佢讀緊中五，差唔多畢業。我梗係出去做緊嘢啦。點識㗎？去露營咯，又係
去完露營咪第二次咪約出嚟又去露營咯，咁樣識啫嘛。咁點解你中意佢嘅？冇嘅，冇話中唔中意嘅玩啊嘛，一齊玩咁大家玩得埋咁又好傾咁，大家一齊玩咁啊，可能產生咗感情咯，咁樣咯，都冇乜追嘅，其實都邊度識追女仔啫？嗰時僆仔係咪？你幾時再想拍拖啊？點解都係呢啲問題？你冇諗過？唔係，我驚你悶啫嘛，一個人。我話佢生前好怕悶嘅，一個人咁樣咧。我話將佢啲骨灰撒喺公園度得唔得？咁我咪撒落草地度咯。我成日過去睇佢噶。得閒你翻嚟，我同你喺公園嗰度坐陣，去帶你睇下邊度咯，好冇？